從眉頭和動作分辨，何謂潛藏內心惡念，在迷惑裏拆穿，看着誰在瞞騙，最終發現故事隨着我預計發展，虛偽面目無論裝得再好，心中還是有數。謊話就是無論編得再好，總捉到你的路。這樣用力逃避一種眼神，其實你已敗露。不靠着情報，我多可看到。假若罪行誰在掩飾也好，心中還是有數。虛偽面目無論裝得再好，偏欠缺深度。這樣用力逃避一種眼神，其實你已敗露，不靠着情報，你心虛我知道。你係一個自我保護意識好強嘅人，有人行埋你身邊，你嘅身體就會響起警鐘。你咁樣犧牲自己嘅身體，係咪真係為咗錢咁簡單？目的只有一個，就係報仇。鄧仲軒啲咁嘅人渣，根本就唔配生存喺呢個世界上面。你憎佢憎到屈唔到佢強姦，你寧願親手殺死佢，佢一定傷害你至親嘅。嗰日喺醫院，你以為我哋走咗？我望翻入房，見到你揸住條頸鏈，你喺度笑，好似好興奮咁。你咁開心笑，係因為你以為可以呃到全世界，你以為鄧仲軒一定會坐監，你以為你可以為林愛琪報仇，你哋到底係咩關係啊？佢俾人強姦之後，因為睇唔開，跟住衝出馬路自殺。你係有計劃咁翻嚟同佢報仇，係咪啊？唔係，我家姐唔係自殺噶，佢係俾鄧仲軒害死噶，佢係俾鄧仲軒個衰人害死噶。你話佢係你家姐？我睇嗰啲資料，你哋唔係同一個姓，佢亦都冇提過有個妹嘅喎。我喺澳門出世，我自細我爸爸就死咗，一直以嚟都係我同我媽咪相依為命。我不嬲都以為我媽咪就係我世界上面唯一嘅親人。直至到佢死嗰一日，我先知道原來唔係咁樣。Emily， 我係你家姐。家姐，我冇家姐嘅喎。我係你同母異父嘅家姐。咩話？媽咪臨死嗰陣，叫我要好好照顧你。而家呢個世界上，你就係我唯一嘅親人，我都係你唯一嘅親人。原來媽咪同爹哋一齊之前，曾經結過婚，仲生咗家姐。自從嗰日之後，我就同我家姐相依為命。我家姐好好，佢辛辛苦苦賺錢供我去英國讀大學。佢做 model 好忙㗎，但係每年暑假，佢都寧願推晒啲 job 過嚟英國嗰度陪我。Final year 嗰一年，有一日我收到我家姐電話，佢話佢俾鄧仲軒個衰人強姦咗，我話好驚唔知點算。我同佢講話唔使驚，一定要報警拉咗嗰個衰人。過咗幾日，我同我家姐喺網上面見面。Emily， 我好驚啊！我俾人恐嚇啊！恐嚇？發生咩事啊？頭先人打嚟，佢叫我唔好再亂講嘢啊，又話叫我出街小心啲，話知我住邊喎。一定係鄧仲軒個衰人啊！
佢驚你告佢，所以揾人嚇你啊！一定係佢。家姐，你唔使驚㗎，我翻嚟陪你。你一定要出庭指證嗰個衰人㗎，你唔可以俾佢甩身啊！唔好，你就係畢業啦，唔好影響佢讀書。我搞掂㗎。家姐，你要堅強啲啊！你一定唔可以俾個衰人逍遙法外㗎。我最後一次同我家姐通電話，佢話佢俾人跟蹤，好驚，仲成日收到啲冇人出聲嘅電話。佢成日都提心吊膽，好驚會出事。我家姐話，如果佢有事嘅話，一定係鄧仲軒做㗎。之後我就喺網上面見到一段新聞，話我家姐交通意外出咗事。你哋警方話係交通意外，但我唔信啊！我肯定一定唔係啊！一定係鄧仲軒個衰人殺人滅口㗎咋。所以你就處心積慮，畢業之後翻香港入娛樂圈，目的就係接近鄧仲軒，幫你家姐報仇。我要鄧仲軒呢個衰人身敗名裂，為佢做過嘅嘢付出代價。其實你已經差唔多達到目的啦。鄧仲軒已經身敗名裂，婚又冇得結，全世界人都相信你同情你，點解你仲要整條歪牙令自己受傷呢？條歪牙唔係我整斷㗎，係鄧仲軒做㗎。佢想整死我啊！佢驚我告到佢坐監啊，所以就好似殺死我家姐一樣啊！你話條歪牙唔係你整嘅？我要親眼睇住鄧仲軒死啊！佢一日未死，我一都唔會俾自己有事㗎。周婉慧已經承認咗係佢陷害鄧仲軒。原來你一直都冇睇錯，講大話嗰個真係 Emily， 咁我仲一路話你估錯 ，sorry。唔緊要，其實 Emily 已經代入咗佢家姐嘅受害情緒，佢以受害人嘅姿態出現，佢講嘅説話全部用真感情，所以連我都爭啲睇漏眼。不過，阮 Sir 你之前講過，話當一個人講大話嘅時候，佢點都會有罪疚感，仲會顯露喺塊面嗰度添。但係當我第一次見 Emily 嘅時候，我同佢錄口供，我一啲都睇唔出佢有罪疚感。有罪疚感係因為你真係呃緊人，但係 Emily 唔同喎，佢覺得佢自己做緊嘅嘢係正義嘅，佢為家姐報仇啫嘛。我呃你係應該噶嘛，所以你 read 唔到唔出奇。唔怪得知，我哋個個都信晒 Emily 啦。哇 ！Emily 一個咁好嘅女仔，竟然為咗報仇俾個衰人搞啊，值唔值得啊？唉，我就覺得最毒婦人心啦，仲攞把刀去懟人添啊！咁都係你哋啲男人賤先啫。咪係，而家 Emily 蝕低晒，仲要俾人告俾假口供，都係你哋男人造成㗎。咁啊唔係個個都係咁嘅，咪咯，至少我唔係。嗱，阿頭先建議擁為個懵丙咪啱晒你咯。喂，我介紹你識啊！你黐線㗎！你咁中意你自己要啦。我要咩啫？喂，夠啦，嘿，你唔好再玩烏蠅啦，好唔好啊？仲有啊，人哋係有名嘅，唔係叫懵丙啊，人哋叫洪坤啊 ，OK？ 好啦，真相大白，可以撤銷鄧仲軒嘅強姦指控啦。喂，咪住，點解？因為條威啊！條威啊，我相信唔係 Emily 自己整斷，依家最大嫌疑嘅咧就係鄧仲軒。點啊 Sir？ 唔係拉咗個癲婆啦咩？仲走嚟揾我咩事啊？呢單 case 我哋仲有啲嘢想問。問完又問，我都話咗我俾人屈噶咯，我冇強姦佢啊，係佢自己送上門咋。個女人癲噶，佢屈完我搞佢，跟住又攞把刀嚟捅我，你哋走嚟問我做咩啫？做乜唔拉佢青山啊嚇？咩事咁嘈啊？幾位嚟揾我仔有咩事呢？鄧太，關於鄧生涉嫌強姦一案，我哋仲有少少嘢想問，唔會阻兩位好多時間嘅啫。你阻咗我好多時間啊！你哋有冇用腦㗎？我先係受害者啊！仲喺度問長問短。喂，鄧生，你自己做過咩應該知道係嘛？點啊？仲認唔認啊？唔係講嘢大聲咧，就代表你無辜嘅。你唔係自己身有屎，要搞咁多嘢出嚟做咩啫？係都要咬住 Emily 唔放。咩咬住唔放啊？佢冇做過，我會刮到佢啲料出嚟。係我俾啲料八卦雜誌嘅，唔係嗰個 Emily 啊，咁鬼豪放，同啲鬼仔又攬又錫，我會爆到佢啲嘢出嚟。原來啲料係你放嘅。不過我哋唔係講緊呢啲，我哋係講緊你揾人響周婉慧條威亞嗰度做手腳，想佢跌死嗰件事。你認唔認想殺人滅口咧？唔該你 check 清楚啦，
我幾時有揾人搞佢啊？阿 Sir、Madam， 冇證冇據唔可以亂咁講嘢嘅喎。 3年前你同樣俾一個叫做林愛琪嘅女仔告你強姦 ，Katie 記唔記得啊？我冇強姦佢啊！如果係有證據嘅話，佢到最撈尾就唔會唔告我啦。做乜俾啲咁嘅相我睇啊？之後單 case 就不了了之，因為 Katie 喺一宗交通意外度俾車撞死咗，係咪你揾人做嘅？姚 Sir 係嘛？如果你有證據話我仔係殺人嘅，你大可以拉佢。但如果冇證冇據嘅，請你唔好亂咁講嘢。我哋有權告你誹謗。唔好意思，我哋都差唔多問完㗎啦，唔阻兩位啦。嗰個鄧仲軒一係蠢，錯一錯佢，自己係認晒，係爆 Emily 醜聞出嚟。你哋有冇留意啊？當你哋話佢揾人整過 Emily 嘅威也，想殺人滅口嘅時候，佢個反應突然間鬆晒。有，佢仲好理直氣壯咁樣話唔係佢做添。咁佢個樣似講真。冇錯。仲有一樣好奇怪就係，當佢睇到阿 Katie 俾車撞死嗰幅相嘅時候，你哋有冇留意佢個反應？佢嗰個反應一見到幅相咧，就即刻另名面，個樣好似好厭惡咁，覺得點解要俾啲咁核突嘅嘢俾佢睇？而且我仲留意到佢有啲不安。佢呢個反應係表示佢冇心理準備，見到 Katie 會係咁樣死法，亦即係話佢係兇手嘅可能性係好低。係咪㗎？如果佢真係兇手，佢個反應應該係驚同埋恐懼，而唔係厭惡。仲有，你哋有冇留意阿鄧太嘅反應？冇喎。佢一見到張相就深呼吸咗一下，鼻孔仲微微擴張咗。當佢見到 Katie 張相，佢個反應係驚同埋恐懼。仲有，我留意到喺我哋走嘅時候，佢好緊張，佢不自覺咁轉到佢手上面嗰串佛珠。姚 Sir， 你咪即係話嗰個阿禪殺死 Katie 啊嘛？唔肯定，不過件事一定同佢有關。媽，咁夜仲唔瞓？冇，我見瞓唔着，出嚟睇下粵語長片咯。嘈住你啊？唔係，我做嘢做到3更半夜，我驚我嘈住你啊！真傻仔嚟嘅，點會咧？肚唔肚餓？煮啲嘢食啊！你睇緊咩？睇到咁入神啊？70年代嘅玉女，當年啊，你阿媽迷佢迷到不得了啊！係咪叫錢素芬啊？係啊，咪就係佢咯！哇，好犀利㗎，人又紅又多人追。媽你咧？你多唔多人追？啊？你媽冇人追嘅？點會啊？我諗排隊排9條街啊！賣口乖啊你！喂，仔啊嗱，你錢素芬真係多人追啦，企喺佢後邊嗰個男人啊，追過佢啦。男主角啊？唔係啦，龍虎武師嚟嘅。叫咩名？咩坤啊？2個字嘅，洪坤我記得啦。洪坤。佢身手好犀利㗎，一口氣都打20零30個關鬥，好似後尾入咗電視台做武術指導咁啦。你仲唔明白我對你嘅心意咩？人哋叫洪坤啊 ，OK？ 呢個洪坤同阿錢素芬拍過拖啊，後嚟點啊？佢哋係拍過拖㗎，只不過後來好似散咗啦。錢素芬人又靚又多人追。咁多公子哥，而揀都未輪到揀佢啦，武師仔係咪啊？我仲記得啊，佢後尾咧生咗個仔之後，直情息影啦，唔會拍戲。只不過陰公啊，佢個仔好似唔係幾生性啊，成日出嚟搞事。最近做埋新聞人物添。係咯，佢嗰單強姦案咧，報紙日日都有講㗎嚇。真係點解咧？錢素芬又雍容華貴。你話咪氣質啊？點解生個仔啊咁唔生性，仲俾人告強姦添？唉，生咗啲咁嘅仔真係激心。你為咗我，連人都可以殺啦！呢個恩我真係無以為報啦。喂，錢素芬啲表情都幾誇張。
仔啊，你千祈唔好睇小佢呢個誇張嘅表情啊！當年佢就全靠呢幾個誇張嘅表情咧，都唔知迷咗幾多少男少女，包括你阿媽在內。小心呢度啲狗啊，有皮膚病。唔好意思，我哋係警察，我想揾下洪坤。坤叔喺後邊，我帶你去啊。哦，唔該。坤叔 ，Madam 阿 Sir 揾你啊。哦，坤叔，阿 Sir， 咩事啊？坤叔係嘛？我哋之前喺醫院停車場見過㗎啦。係啊，有乜貴幹咁咧？哦，想嚟問下你識唔識錢素芬呢個人啫嘛？哦，芬姐，梗係識啦，咁傻。錢素芬咁出名，係人都識啦。前嗰晚電視台先至翻播佢嗰套咩怒海恩仇啊嘛，係嘛？係啦，坤叔，你好似都有份喎。有咩份咧？喺後邊行企嘅做2打6，做個打手啫。我聽講你身手好好喎，以前仲有個花名叫做跟斗王啊。跟咩斗王啊？人哋俾面咁叫啫。係啦，你成日同阿錢素芬合作，係咪都同佢好熟嘅？我以前都好熟，不過20幾年冇見面啦。錢素芬生得咁靚，當年好多人追佢嘅咧。阿 Sir， 靚嘅女人係人都追㗎啦。咁啊，坤叔，你有冇追過佢啊？咸豐年嘅事仲提嚟做乜鬼？有定冇啫？咁省鏡嘅女人，係人見到都追㗎啦。不過人哋點考我呢咁嘅窮鬼啊？後來佢又嫁咗俾個有錢佬，仲埋少奶奶添。係咧，你究竟問呢啲嘢做咩啊？坤叔啊，你識唔識錢素芬個仔鄧仲軒啊？軒仔，識，好細個見過面㗎啦。我哋呢批嘅粵片演員間中聚一回咁啦。鄧仲軒3年前俾人告強姦。嚇？有咁嘅事咩？係咯，但係冇幾耐，嗰個女仔發生咗交通意外，俾架車撞死咗，而揸車嗰個司機係你喎。你哋唔講我都唔知道嗰個女仔原來同鄧家有關係嘅。嗰次意外，嗰個女仔死咗咧，我到而家我心唔舒服。嗰啲差人已經查清楚㗎啦，嗰期意外，個女仔唔小心出馬路撞死，同我冇關係㗎。你哋而家唔係嚟翻案係嘛？我哋覺得有啲巧合啫，係啦。星期5嗰日，你喺停車場嗰度救咗鄧仲軒，你當時好勇。勇乜嘢啊？我見到個女仔揸住把刀懟埋個男人嗰度，唔知乜水打乜水啊！係人見到都救人㗎嘛，係嘛？咁就唔係啊，我唔會先啦。連條命仔都唔要喎，係咁揦住把刀流晒血咁，我真係第一次見。我啊恃住自己食過2晚夜粥，一個女仔啫嘛，好易搞啫。嚇，點不知佢發咗癲咁樣喎？坤叔，點解你嗰日會喺醫院出現嘅？去探錢素芬啊？你哋仲有聯絡嘅咩？探佢都有10幾年冇見啦。唉，年紀大，機器壞，呢輪個心臟咧有啲唔舒服，咁有個老友啊介紹個心臟科醫生俾我睇，啱啱喺嗰間醫院嗰度喎，咁我咪去咯。點知去到咧，忽然間諗起急事要做，咁啊行翻轉頭啦，去到停車場撞到單咁嘅嘢。嗰間係出咗名嘅富豪醫院，收費好揦脷嘅喎。唔通唔睇咩？死人噶嘛！個醫生叫咩名啊？好似姓李嘅。張卡片擺咗屋企添。唔緊要，我哋都係循例問下佢啫。我哋冇嘢問下走先。點睇啊？洪軍好似好多嘢隱瞞，所以佢故作輕鬆，唔想我哋睇得出破綻。頭先你話3年前有個女仔告鄧仲軒強姦，佢有俾反應。係啊，
但係個反應好似啱先知道件事咁，我覺得好奇怪，但係唔知點講。佢做咗個驚訝嘅表情，不過係扮嘅。正常驚訝嘅反應咧，唔會持續多過2秒。如果多過2秒嘅話咧，就只係做出嚟。不過佢正話做得好真咯，但係佢做錯咗一樣嘢，就係驚訝嘅特質係嚟得快，去得快。佢做多咗。仲有，佢有乜理由連醫生嘅名都唔記得咧？你又會唔會咁巧先？鄧仲軒去探錢素芬，佢又去醫院睇醫生，跟住話有急事啊嚇，唔睇醫生。問到嗰個路係根本得唔到落去。所以呢3個人咧，一定同單 case 有關。我當事人唔係咁舒服，麻煩你有咩問就盡快。鄧太，你識唔識得呢個人啊？洪坤識啊，不過好耐冇聯絡。你個仔鄧仲軒涉嫌喺3年前強姦一個女子叫林愛琪。林愛琪報警冇幾耐之後就俾架車撞死咗，而揸車個司機就係洪坤。係咩？你真係唔知呢件事？我好似聽啲朋友提過下咁啦，詳細嘅情形我真係唔知。姚 Sir， 如果你問嘅問題同我當事人係無關嘅話，我諗我哋時間都差唔多啦。馮律師啊，唔緊要啦，我都好想能夠同警方合作嘅。喂，希望姚 Sir 你明白，我身體一向都唔係咁好，好容易見頭暈，唔知可以支持幾耐。我哋會盡快嘅。我哋認為嗰單交通意外咧，唔係普通嘅交通意外，而係謀殺。你點樣識洪坤嘅？以前拍戲嗰陣時識嘅咯。拍戲嗰陣時認識嘅。你哋有冇聯絡？而家好少啦。以前拍戲嗰陣時候，因為我初入行咩都唔識嘅，咁佢係龍虎武師，好多時佢都好睇住我嘅。好睇住你，例如咧？因為當時咧我接拍好多武俠片嘅，咁我自己又冇咩武功底子，佢就做我嘅替身。喂，阿 Sir， 你哋喺入邊問咗我媽好耐啦，究竟仲要問到幾時啊？我點知啫？民治會放㗎啦。姚 Sir， 你問咗2個鐘頭㗎啦，又問洪坤嘅嘢，又問我以前拍戲嘅嘢，我唔明你問咁多呢啲嘢，關洪坤撞死人嗰單 case 有咩關係？我諗我幫唔到你。唔好意思啊，我當事人唔舒服，要休息下。唔好意思，姚 Sir， 我哋揾到新證據，麻煩你出嚟。唔該，你喺出邊等我。OK。鄧太，麻煩你哋等多陣，我出去處理少少嘢就翻嚟。唔該。阿 Sir， 我媽咧點解仲會出嚟㗎？唔好意思，你要等多陣。馮律師啊，佢哋話有新證據，到底佢哋會唔會整啲咩出嚟誣衊我哋㗎？鄧太，你唔好咁擔心住先，我哋只係嚟協助調查啫嘛，只要你唔亂講嘢就得啦嚇。杯咖啡幾香，唔似你沖喎 ，Phoenix。乜都係沖啲咖啡唔香咩？呢個人餓啊嘛，沖啲咖啡實餓啦。唔好成日玩烏蠅啦。都係咩啲鋪啫？媽咪，我冇玩烏蠅啊，我係咧拍烏蠅啊，拍啊！嘈啦，唔好嘈啦，聽唔到啊！姚 Sir， 你等到幾時啫？我照咗你説話，一入去就話有新證據，佢聽到噶咯喎。姚 Sir， 會出招噶咯喎。嗱，係咁望錶啊，唔耐煩噶啦，我驚佢真係走啊！我就係想佢心急，正話佢都好淡定㗎，但係你會入去話新證據，佢不停咁望錶。原來姚 Sir 你係想裝佢，如果佢真係清白嘅話，就唔使驚啲咩新證據啦。咁有晒效果啦！喂，行啦，嘆埋杯咖啡先啦。唔好意思啊，鄧太，我哋揾到啲新證據，就呢個錄音。我哋懷疑係3年前女死者林愛琪同兇手嘅對話，你聽一聽。你係邊個啊？你想點啊？啊！唔係我嘅真係叫你嚟㗎，唔好殺我
係你自己攞嚟嘅八婆，你唔好怪我啊！我哋懷疑呢段錄音係你個仔鄧仲軒同呂小姐嘅對話。呢把聲根本就唔係我個仔把聲，我仔根本就唔係兇手嚟嘅。你俾啲咁嘅嘢我聽做咩呢？姚學森高級督察，你應該知道錄音係唔可以作為呈堂證供嘅。你分明喺度嘥緊我哋當事人嘅時間，我哋一定會追究呢件事。我覺得有啲唔舒服，請你唔好再阻我時間，我想走先。唔該晒兩位。即係我把聲幾勁啊！壓到錢素芬咧爭啲飆尿啊！飆你條命！你把聲咁衰，一聽就知唔係梁仲軒啦，佢成個人鬆晒。錢素芬一聽到話有新證據就即刻好緊張，所以余 Sir 咧就特登 hea 耐啲先翻入去，唔止我哋煲咖啡，仲要煲阿鄧太嘅情緒，等佢越等越心急。姚 Sir 咪講咗，你又講，懶醒。當錢素芬聽到烏蠅把聲，佢根本分唔開，以為真係 Katie，所以佢好緊張，佢就不自覺咁轉用自己手上面嘅佛珠。其實佢緊張嘅唔單止係以為自己真係聽到 Katie 把聲，佢仲想聽到兇手把聲，佢側晒頭咁樣，佢好想聽清楚究竟兇手係邊個。冇錯，最重要嘅係學炒芬話齋，佢聽到嗰把聲唔係自己心入邊諗嗰個人，佢就即刻成個人鬆晒。咁即係佢知道餅帶係假嘅，所以好明顯，錢素芬知道兇手係邊個，佢亦都好關心個兇手，怕我哋揾到證據指證嗰個兇手。但係嗰個兇手並唔係鄧仲軒。仲未瞓啊？有未啊？你咧睇粵語長片啊？你估套套長片都啱我睇嘅咩？有睇相啊？嗯。記唔記得呢啲相啊？唔記得啦。阿爸買咗個遙控車俾我，喺公園度教我玩。心仔，識唔識點玩啊？向前咧，呢個掣，轉左轉右就呢兩個掣。開始咯喎！好啊。去。唔好走啊！心仔，有冇事啊？爸爸，你隻手流血啊！唔緊要，最緊要個心仔冇事。好彩阿爸及時撲出嚟拉住我，如果唔係我好似個遙控車咁剪開兩截。每個做父母嘅都認為仔女條命緊要過自己㗎啦，老豆救仔本能嚟嘅。唔好意思啊，坤叔，又要麻煩你。我想問下你，你屋企有幾多個細路啊？3個。仔定係女？2個仔1個女。2個仔1個女，一個人養3個都唔容易喎，都幾辛苦啊！生得出嚟養㗎啦，辛唔辛苦有乜關係啫？好似我阿爸咁，佢都好辛苦養大我。不過佢喺我好細個嘅時候已經唔喺度，我好記得佢好錫我。我記得有一次，佢買一架遙控車俾我喺公園玩。嗰陣時我仲好細，架遙控車出咗馬路，於是我走出去執啦。而家架貨 van 迎面嚟緊，我阿爸佢連命都唔要咁衝出嚟救我。嗰一刻我仲記得好清楚。3年前，model 林愛琪俾車撞死咗。我哋懷疑呢一單案唔係普通嘅交通意外，而係一單謀殺案。兇手個名叫做洪坤。Madam， 你揾我翻嚟同我講啲咁嘅嘢，係為咩咧？我係查過洪坤應該殺人主使，而單案嘅主謀應該另有其人。你哋叫我翻嚟講啲咁嘅嘢俾我聽，同我有咩關係咧？我已經同你哋講過啦，我一路都冇同佢聯絡過，而且我同佢唔係咁熟㗎咋。鄧太，當年林愛琪報警話俾你個仔強姦咗，12日之後佢好離奇咁樣俾架車撞死咗，而揸車嗰一位司機係你好多年前嘅一位好朋友，乜你唔覺得奇怪嘅咩？有證有據唔拉個 Emily 坐監，3日唔埋走嚟煩我，而家你哋冇得閒啦嚇？唔係講呢單，講第二單啊！3年前你涉嫌強姦林愛琪，佢報警冇幾耐之後就俾車撞死咗。我哋揾到新證據，懷疑佢係俾人謀殺嘅。咁關我咩事啊？你而家係咪話我殺佢先？如果係嘅，你咪拉我咯。識唔識計？
唔識。佢叫洪坤，係你阿媽以前派嘅拍檔。3年前你出事嘅時候，佢同你阿媽講過，話有辦法叫個女收聲。老豆救仔係本能反應。嗰日我喺停車場見到你衝出嚟救鄧仲軒，令我諗翻起我阿爸當年救我，一樣係命都唔要。阿 Sir， 你講咗成日，我都唔知你講乜。我好多嘢做㗎，我唔得閒㗎。廢車場嗰度好多嘢等我做，我幾時先可以走啊，阿 Sir？ 你同鄧仲軒究竟係乜嘢關係啊？有咩關係啫？人哋有錢仔，我係窮鬼，咩關係？冇關係？你連自己條命都唔要，衝出去救佢，你話俾我聽冇關係？坤叔，你唔好耍我。你人同動物一樣，遇到危險嘅時候，第一個反應係全身僵硬，第二個反應係逃避。而你呢？你就衝出嚟用個身擋住把刀，呢個行為根本就係一個本能反應。你同鄧仲軒到底係乜嘢關係？啱啱喺隔離房，洪坤認晒。我哋挫極佢，佢咩都唔肯講。後嚟去到我哋問佢呢一單謀殺案嘅主謀係咪鄧太嚟嘅時候，佢成個人都慌晒。佢叫我哋唔好為難阿芬，有啲乜嘢問佢就得啦。唔會嘅，阿坤唔會講啲咁嘅嘢。佢話所有嘢都係佢擅作主張要教訓嗰個女仔，因為嗰個女仔會搞死軒仔。一個人將所有嘢攬晒上身真係唔容易。咁重情重義嘅男人仲喺邊度揾呢？我 Madam， 我真係有啲唔舒服，我想翻屋企嘅。洪坤認罪嘅時候，佢仲同我哋講話你同埋軒仔嘅事即係佢嘅事，叫我哋唔好難為你。如果你哋有啲咩事，佢自己寧願死。佢根本唔會講啲咁嘅説話㗎。洪坤承認咗㗎啦，周婉慧喺電視台錄影嗰陣，嗰條威也係佢整斷嘅。冇錯，嗰件嘢係我做嘅，明明係嗰個歌星仔想屈你軒仔，阿軒仔就快結婚啦，佢點會咁做啫？於是你就揾人喺條威也度做手腳，嚇下個女仔，等佢收口。咁林愛琪 Emily 單嘢係佢做嘅，佢同你阿媽熟，話有辦法叫周婉慧收聲。不過你唔抵啊嚇，個個入晒你數。你同我講咁多嘢做咩啫？我已經同你講過好多次，我唔識洪坤啊。係你唔識佢，係佢自己等錢使，問你阿媽借錢。咁啱你又有事啦，佢咪做個順水人情，幫你阿媽叫個女人收聲咯。不過呢單都係碎料。3年前撞死林愛琪嗰單先係大鑊。你唔好以為講咁多嘢我就信先得㗎，我唔識佢㗎。呢條友可能係我媽幾十年前識落嗰啲朋友咧，都好耐冇聯絡啦。總之呢條友做過啲乜嘢，唔關我哋事㗎。咩唔關你哋事啊？洪坤話因為你阿媽嗰陣時好驚，走去揾佢，所以佢先應承搞掂個女仔啫。所以我哋有理由懷疑你阿媽係一單謀殺嘅主謀。我唔知你講乜啊！而家洪坤收唔到錢，拉埋你阿媽落水，指證佢買兇殺人。洪坤同你阿媽隨時都要坐監。不過洪坤係醒喎，佢主動嚟報案認罪，應該得減刑嘅。軒，阿媽，啱啱冇事啊。三位喺度坐陣先啦，係咪落 charge？我哋陣間會安排。究竟我哋幾時走得㗎？坐低先啦。你望夠未啊？你做乜係咁望住我媽？唔出聲就得㗎啦。單嘢係咪你做㗎？講啦，咁仲唔敢認啊？軒仔啊，呢度差館嚟㗎。係咪你揾人走去搞 Emily？ 條威也係咪你做㗎？嚇？夠啦。阿媽，我叫咗你唔好同啲死窮鬼來往，你係唔聽。而家我俾佢害死啦。Emily 單嘢，全世界入晒我數啊！你唔好鬧你阿媽啦，呢件事係我一個人做出嚟嘅，唔關你事，你放心啦。你攬上身，你有咩資格攬啊 ？Emily 單嘢，我唔同你計。3年前林愛琪單嘢係咪你做㗎？總之唔關你事，
我唔會累你嘅。你話唔會就唔會啊！聽日全世界啲報紙賣晒出嚟，話豪門闊太涉嫌謀殺啊！軒仔，唔好咁啦！阿媽，你以為佢真係幫你啊？佢貪你啲錢咋？點解你可以蠢到要信啲咁嘅人啊？而家有事上嚟，佢一定將所有責任推晒喺我哋身上啦！唉，你唔好信啲差人啦！你都想要錢啫，你問我攞啦！你係我邊個啊？你搞咁多嘢做乜嘢啊？哎呀，軒仔啊，你係咪癲咗啊仔？我癲，佢先癲啊！嚇！哎呀，點解你會變到咁樣嘅啫？你唔打得佢㗎，佢係你嘅。佢係我邊個啊？佢做咩都為你好嘅，佢係你嘅恩人。你做錯嘢要幫你補鑊，你點可以恩將仇報，好人當賊辦㗎？恩人，你叫佢慳啲啦，係佢自己貪錢，想黐金康攞着數咋？點解係要幫佢講好説話？你咪老到懵咗啊嚇！你哋唔好講，唔好拗好唔好啊？你知唔知當日嗰個女人係都要煮死你，要你身敗名裂，要你坐監啊！阿君冇咗命都幫你啊！你點可以咁樣鬧人㗎？唔好講啦，呢度係差館嚟㗎。好，就係因為差館先要講清楚。你出去同啲警察講，話人係你撞死嘅，周婉華係你整傷嘅，乜都係你做，唔關我哋事。你啲咁嘅廢柴留喺度，累人累物嘅啫。出去認啊！啊！我認。君啊，唔得㗎！點解唔得？我係殺咗人，呢件事係我做嘅，我係個粗人，應該由我嚟坐監。所有嘅事唔關你哋事。君啊，我知道乜嘢都要你承受晒，真係好對唔住你啊！縮開你嘅手喎！你唔好再喺度博同情啊！係我媽咁蠢先信你嘅啫。軒啊，你唔好喐手喐腳啦！點解你係要幫我講好説話？你唔好話俾我聽，你哋兩個有路啊！哎，收聲嚇！你有咩資格嗌我收聲啊？阿媽就有資格叫你收聲！你打我！你為咗廢柴打我！我唔驚你！係啊！我唔打你，我叫人道歉！唔得啊！佢係你嘅親生老豆嚟㗎！你講咩話？佢真係你嘅親生老豆嚟㗎！我叫你唔好講啊！呢個咁嘅廢柴老豆，唔講唔得㗎啦！當年我叫你加入豪門，我唔想你翻轉頭，唔好掛住我呢個死窮鬼。點解而家你講？點解而家你講啊？我唔想講㗎，但係你同佢做咗咁多嘢，佢都唔知道。過咗去咪算咯，你用提嚟做乜嘢啊？你做你嘅鄧夫人，你做你嘅有錢仔咯。阿君，我本來都唔想講嘅，但係佢咁樣對你實在太過殘忍啦。當日如果唔係我驚阿軒有事，驚佢乜嘢都冇晒，我都唔會叫你揾人搞掂嗰個女人啊！你冇，你冇啊！你叫佢殺人？因為你咯，因為你唔生性咯。阿媽當時個心都亂到不得了，都唔知點算，咪叫阿坤幫我手去搞掂佢咯。你冇，呢件事係我做嘅。我憎嗰個女人，佢要搞死軒仔，我睇唔過眼，我要揾車撞佢啦！你會咁冇死？你做咁多嘢搏乜啊？如果佢唔係你嘅親生老豆，佢做呢啲嘢嚟做乜嘢啫，仔？佢唔係我老豆，我老豆係鄧永樂，我係出身豪門嘅，我冇呢啲咁嘅廢柴老豆。我話你聽，就算我真係強姦咗個女人，你都冇幫過我，我寧願坐監，我都唔會嗌你一聲老豆。已經正式落案 ，charge 錢素芬教唆殺人，洪坤謀殺，鄧仲軒暫時被拘捕，查一查當年同林愛琪嗰件事。但係受害者已經死咗，charge 佢哋都唔係咁容易。
唉，個鄧仲軒搞成咁，醫翻晒藥費啦。哇，姚 Sir， 你好嘢啊！你個招咧困獸鬥犀利啊！嗱，先嚟咧激發洪坤嘅父愛。再叫 Madam 動之以情，同錢素芬講洪坤幾咁偉大，將所有嘢攬晒上身。再叫炒粉撩興鄧仲軒，等佢將所有嘅憤怒爆發喺洪坤身上。洪坤嘅弱點就係怕鄧仲軒兩母子出事。嗱，雖然我知道，如果我再叫佢翻嚟盤問嘅話，佢一定肯認殺人，但係佢唔會爆錢素芬出嚟，佢會將所有嘢攬晒上身。於是我就利用鄧仲軒逼洪坤，等錢素芬講晒所有真相出嚟。咁阿姚 Sir 幾時估到你三個嘅關係？有一晚咁啱我睇粵語長片，睇到佢哋兩個同場，所以我知道佢哋係有關係。唔係啦，龍虎武師嚟嘅，叫咩名？咩坤啊？2個字嘅，洪坤我記得啦。我知佢兩個嘅關係唔係咁簡單，所以我哋去揾洪坤。鄧仲軒3年前俾人告強姦。我睇得出洪坤係有嘢隱瞞，佢根本就知道鄧仲軒強姦 Katie 嘅事，佢個表情根本就係做出嚟嘅。而佢同錢素芬一直係有聯絡。我估計洪坤嗰日去醫院根本就唔係睇醫生，佢係想去探下錢素芬。佢又知道佢個仔會去，佢又想見到佢個仔，所以佢又跟住鄧仲軒。而咁啱周婉慧嗰日又想去殺鄧仲軒，而又俾阿洪坤見到，於是就奮不顧身出嚟救佢。我就知道佢哋兩個應該係父子，老豆救仔本能反應嚟嘅。好多謝你哋肯嚟啊！我真係好想喺我家姐面前多謝你哋。我哋都好同情你嘅遭遇，但你有必要咁做咩？我知道無論如何做啲犯法嘅事都係唔啱，但我真係冇辦法。我唔知道點樣可以將鄧仲軒繩之於法，所以唯有咁樣做。其實路唔係得一條嘅。我願意承擔後果，我願意接受法律嘅制裁。只要家姐佢死得眼閉嘅話，我做咩都冇乜所謂。咁做值得咩？值得。在迷惑裏拆穿，看着誰在瞞騙，最終發現故事隨着我預計發展，虛偽面目無論裝得再好，心中還是有數。謊話就是無論編得再好，總捉到你的路。這樣用力逃避一種眼神，其實你已敗露。不靠着情報，我多可看到。假若罪行誰在掩飾也好，心中還是有數。虛偽面目無論裝得再好，偏欠缺深度。這樣用力逃避一種眼神，其實你已敗露。不靠着情報，你心虛我知。